佢可以快啲啦。係 Totally 愈合咧一般3年啦，咁佢可能 Totally 愈合9個月咯，即係我哋踩住機。但係嗯咧佢機等唔到啦，咁佢又唔車牌就即刻俾人釘咗啦，因為佢係咁樣反咁樣危險啦嘛，你唔可以再揸車，佢只能夠係 call 的士過嚟啊，call 白牌 call Uber 過嚟啦，咁好唔方便，咁佢仲要去好多地方睇醫生。但係我哋係每個禮拜照佢 X-ray 嘅，咁嗯佢喺30日之後咧，佢淨係吹支火神槍啫，佢淨係收咗支火神槍。佢嗯，淨係吹火神槍，佢大概喺30幾日之後咧，佢啲骨已經合埋咗。咁犀利？係啊，佢就係靠支槍啫。咁佢就冇乜點踩過。咁多個禮拜之後，部機先到。咁佢行入嚟啊，行啊，我都覺得佢冇乜問題。我問佢痛唔痛，佢已經話俾我聽冇啊，冇痛過啊。即係一路吹支槍就佢止痛藥都冇乜點食，因為佢裂好多斷咗好多節㗎。斷好多骨嘅，佢係哦，行入嚟嘅，得人驚。咁犀利啊！嗯，唔係，其實諗住諗住因為咧係抬入嚟，但係點知佢係行入嚟。骨嘅復合見證咧，我其實聽之前日本有個咁嘅 case 係撞車咧，就本來預計又係好耐先復合咧，但係好快搞得掂嘅。哇！不過而家呢，係啦。你呢個見證可能仲勁咧，裂咗咁多骨。如果因為佢日本呢個小朋友嚟嘅啫，我諗你呢個大人嚟㗎嘛，好老啦，係，但即係係都可以，佢已經係60蚊，即係我話佢老嘅意思，compare 住嗰個細路啦，OK，即係佢係60蚊7張噶啦，已經有，即係70頭，70頭咁樣愈合咧係冇可能嘅。跟住係嗰個專科仲話佢，即係手術專科嗰邊話佢，哇佢呢個係後生人嘅速度。係咪咁勁啊？你問你幾多歲啊？點解你可以咁後生啊？咁因為我哋針對即係好，因為我係針對骨啦，係咪？嗯嗯咁就我自己就好30年前我撞過車，嗯撞咗車之後咧，我係層骨歪少少，即嗯係成條 spine 加嗯埋個頸椎，咁我嗯就層都移少少位咁樣，咁嗯變咗咧就整體嚟講我就矮咗2 cm。嗯咁就踩機啦，吹火神槍啦。咁喺3個月時間內咧，咁我又唔係高度數喎，因為佢話咩有重病嗰啲就嗯1至3度嘛，1至嗯2度咁樣樣。咁嗯所以我係枕住喺1至2度，因為我先要試一個低度數，睇下佢究竟 work 唔 work 啊。咁好嗯多人梗係越踩越高啦，嗰啲佢哋即係想嗰個好勁嘅運動效果啦。嗯，但係咧我自己嚟講咧，我就想試下嗰個反嚟修復效果得唔嗯得？但嗯我喺3個月之內咧，咁我就翻去就復檢啦，包括骨質疏鬆各方面嘅嘢啦，佢都要度高量體重，然後嚟其實我照腸鏡、胃鏡要落麻藥噶嘛，落麻醉藥咧，佢係要跟你嗰個身高體重嚟落藥噶嘛，係咪？係咁喺呢兩次嘅檢查當中咧，佢都一定要幫我度高嘅，我係高翻2 cm 嘅。嚇咁我喺呢個科好多年㗎啦，我兩 本身係 cm 我喎，本身係正骨醫生嚟㗎嘛。咁嗯我通常咧，我哋係做嗰啲 traction table 啊，即係拉翻直個人，加係好多嘅運動，好多嘅配套，係冇辦法令到我呢一個人係拉翻直2 cm 㗎。你嗯拉翻直2 cm，我好多嘅痛症都好咗，因為好多嘅神經壓住啊嘛。係，咁係拉翻高2 cm，所以其實我你有冇覺得出機痛症都改唔會有問題。善咗多你自己？改善好多嘅痛啊、暈啊咁啊，同埋咧就有踩同唔踩係有分別嘅，因為我都跑得好犀利，我喺8月之前我已經飛咗7次㗎啦，即係嗯搭飛機周圍去做嘅公幹啊，飛咗7次。係咁我有一次喺 Hamilton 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去到 Hamilton 嘅時候咧，就量一量血壓，咁我同埋我另外嗰啲嘅後生啦嚇，後生仔，係咁量血壓咧，我就話佢哋咁即係後生女女，咁就已經有高血壓。咁佢哋就即刻攞個血壓計出嚟量下啦。佢話師傅量下你先啦。哇！一量140幾啊，跟住下壓都好高。跟住嗯因為我喺嗰個途中，我好難帶住嗰部機咁啊搭飛嗯機噶嘛。嗯咁所以咧我翻嚟躺度之後咧，我即刻又踩機啦，都係1、2度啫嚇。我就講緊一路都係講緊低度數，嗯1、2度啦。咁咧我又跟住即刻去體檢啦，即係踩咗幾日機之後。咁嗯喺醫生嗰度度血壓嘅時候咧，係上壓98，下壓係68，嗯，我都好健康啦，由140幾咁樣跌落去，我真係 係 O 嘴嘅。係，真係勁喎，咁真係，好多嗰啲血管瘤啊、血管閉塞嗰啲咧，喺即場跌嘅。咁咧就所以佢哋就會覺得，哎呀，即係咁。呢部機當然啦，真係佢哋同我講，佢話等咁耐唔想買住，等係。啲物流好啲先。我嗯話你而家唔買，可能聖誕